各位網友，嗱呢條片係講乜嘢嘢呢？其實早一兩日我已經講咗阿聯酋退出呢個 OPEC 石油生產國家組織。咁咧呢個呢，我係今次我講多啲嘅深層意義，同埋回顧一下石油呢個石油生產組織會議嘅前後嘅歷史。一去到呢度呢，佢差唔多呢已經係完成咗噶啦個歷史任務。佢幾時開始生效啊？好快，幾日後啫，5月1號啊！能源市場長期以來嘅呢個 cartel 定價，呢個係佢哋呢一個當然係一個 cartel 嚟㗎啦，卡塔爾啦呢個就cartel 嚟嘅，呢個就係出現結構性裂痕，我已經覺得已經冇晒個威力，已經係。女人要靚咧，其實最緊要就係動靜佳宜。嗱，我食呢一款韓國 Hancong Life 煥活修護配方，嗱 NNM 推動修復骨膠原蛋白保結構，關節靈活，皮膚緊緻，咁就真係可以凍齡啦。我哋今次咧就係母親節，我哋有兩隻 NMN， 呢一隻 NMN 咧，我哋係精心配搭過嘅，係將更多令到抗衰老嘅元素咧擺埋落去嘅嚇。我俾大家睇下有乜嘢先。第一有呢一隻 NMN 啦，食2個月嘅啦，呢個係嚇。第二就有亞精胺喎，可以啟動細胞自噬喎。呢隻嘢本來呢隻嘢咧就已經值1200幾蚊。咁呢個亞精胺呢個係值288蚊，亞精胺細胞自噬嘅。嗱，我又擺埋隻 Q10喺度嚇。亞精胺同埋 Q10咧都係抗衰老嘅重要因素嚟嘅，呢個係。媽咪 and Daddy 純素超臨界 Omega 3， 呢個係超臨界，即係個純度好高嘅 Omega 3，保護眼睛。呢個 Omega 3好重要，呢個係而且係純素配方嘅。媽咪 and Daddy 女士益生菌，要守護腸道同女性私密健康，增強免疫力，220蚊。維生素咁多樣嘢加埋，而家咧賣1024蚊啫。總值2394蚊，呢個就係呢個係每個會員限買1張，限買1套，仲送1張母親節賀卡俾你嘅，同埋個環保袋。聽晚直播香港同世界有好多 IPO 值唔值得買咧？呢個包括咗我逐個同你講講 SpaceX 啦、Anthropic 啦，呢個 OpenAI 啦，呢個係包括咗呢個香港。有一連串嘅大嘅 IPO， 應唔應該去投呢？咁樣成員國動態核心圈嘅瓦解 ，OPEC 成立60幾年啦，第一次有核心創始呢一個阿聯酋係佔咗 OPEC 嘅係第二位嘅高產能成員離場。之前離場咧試過嘅有印尼阿聯酋退出。唔係好似安哥拉卡達咁樣邊緣化調整，係核心產能同埋金融資本嘅系統性撤退。因為咧呢一個阿聯酋咧仲係嗰啲石油產出國家嘅重要嘅金融中心嚟嘅。呢個係阿聯酋咧係有2個重點嘅。第一，佢最大個國家咧就叫做阿布達比，係佔咗90%石油嘅。而咧佢個金融中心、貿易中心，我哋見到好漂亮嗰個杜拜咧，就係佢嘅金融服務中心。呢個係所以咧佢咧就第一，能源盡量出口。阿布達比係非常有錢，好細個國家。第二咧，佢就希望同全世界打好啲交道，好多人走去杜拜嗰度做生意或者投資，唔好得罪人。呢個就係阿聯酋從來嘅策略嚟嘅。好啦，而家嘅問題喺邊度呢？佢而家嘅配額咧係300萬桶一日，佢呢一個咧就變咗咧，阿聯酋咧佢覺得咧，而家賣嗰個石油嘅價錢咧賣得幾高咧，根本同 OPEC 無關。OPEC 咧已經控制唔到個價錢，但係調翻轉頭咧，OPEC 其他嘅成員國咧就箍住咗阿聯酋嘅生產力。限定到300萬桶，對佢咧好唔公平嘅。OPEC 咧個大佬咧就沙地阿拉伯沙地阿拉伯咧就連
一日咧就產1000萬桶度啦。呢一個阿聯酋咧而家就出300萬桶，但係其實佢可以生產500萬桶喎。呢個就令到佢最唔抵得㗎。其他國家咧冇乜生產能力，沙地阿拉伯咧都冇乜增加生產嘅能力，至多100萬桶啫。阿聯酋就好緊要啦，產能同實際產生嘅數量呢個係500萬桶一日，其實可以。佢而家咧只係生產得300萬桶。呢個個問題係咁啊，最大鑊咧就係咧佢而家咧就係覺得你哋咧就恰佢。佢咧就因為有錢，成日咧都俾人哋撳。其實咧，佢覺得石油啊，過多幾十年，石油仲值唔值錢咧？呢個都係成問題嘅。呢個係仲係唔係用石油咧？嗰啲車用晒電渣嗰陣時咧，真係唔使石油。長期維持高額閒置產能，對低成本嘅生產商咧，呢個現金流自殘，喺能源轉型雙口期咧極大嘅戰略成本。因為你就嚟好多車咧就轉咗電動車，咁你唔快啲趁呢個時候值錢買多啲油，而係令個經濟轉型咧，譬如用 AI 咧，佢投資好多錢去做 AI 咧，咁呢個咧係唔合理嘅。競爭優勢因為佢最平，佢10蚊一桶，冠軍嚟嘅。第二先係沙地阿拉伯嚇，你有啲人咧，其實啲油唔係咁平嘅，美國嘅頁岩油咧都要40-50蚊一桶到嘅，呢個係啊。咁本來咧佢價錢可以最平，佢係唔憂賣嘅，佢為咗你哋犧牲，呢個係地緣政治嘅風險，遲早霍爾木斯海峽咧都係好危險嘅。佢而家咧就決定唔好啦，我整多一條路，係將啲石油咧運咗去阿曼灣，去咗呢度，呢度咧出咗霍爾木斯海峽，做多啲基建，去咗阿曼灣，嗰陣時咧，以後伊朗就威脅唔到，但係咁樣係要投資多啲錢，即係要運多啲石油咧先至合理嘅嚇。集體安全失效，組織功能嘅邊緣化。佢海灣國家有個聯盟，同美國有同盟，都保護唔到佢。結果原來石油話唔出唔到就出唔到㗎啦。呢個就係呢一個係結果咧，佢又出唔到，仲俾人嚟打添。呢一個 OPEC 係完全冇幫助嘅，因為其實伊朗都係 OPEC 嘅一部分。OPEC 唔能夠保證佢嘅出口安全，又限制佢出口數量。佢對於阿聯酋嚟講咧，已經係負值，只不過係得罪沙地阿拉伯咁解嘅啫。我哋回顧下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咧，本來咧以前啲石油咧多數美國嘅德州嘅，咁後來咧就開始咧就轉去呢個中東生產。嗰啲七姊妹咧就雄霸咗中東嘅石油業。咁咧，慢慢咧，嗰啲國家咧就要攞翻啲石油，控制啲主權。首先，佢哋國有化咗好多石油，包括沙地阿拉伯。1973年中東戰爭，美國支持以色列，於是阿拉伯國家咧就禁運、減產，唔賣石油俾西方國家。結果個油價暴漲400%，好似係4蚊漲到10幾蚊，呢個係呢個時候佢發生最大嘅威力。我哋成日咧都好緊張呢一個 OPEC 開會決定個產能嘅。嗰個 OPEC 嗰個秘書係沙地阿拉伯嗰個咧，話世界上最有權力嘅人嚟嘅，擁有改變全球經濟規律嘅力量。石油由商品提升到政治籌碼，全球衝擊就變咗係滯脹。呢個時候係呢個時候咧就變咗咧係3次石油危機，後來咧到70年末咧又有2伊危機。能源供應對全球供應鏈嘅統治力於是消費者咧就係開始揾多啲其他地方嘅石油同埋改換。嗰次嘅全球帶嚟嘅滯脹係結果帶嚟全球嘅大衰退，呢個係全球嘅80年初嘅大衰退。香港記憶中咧，你哋唔記得噶啦，我仲記得斷電
你知唔知我哋嗰時咧夜晚9點鐘之後咧唔準開燈嘅？呢個係未曾試過嘅。香港限電提早關燈嘅記錄，呢個係如果你有能源嘅霸權同埋壟斷咧，你就可以直情鏈住全世界條命㗎啦。呢個就係好啦。到咗1990年之後咧，呢個咧其實咧俄羅斯嘅石油又多咗好多啦。沙地同俄羅斯，沙地咧唔肯增產減價，俄羅斯要增產減價。點解咧？佢哋覺得美國嘅頁岩油生產得好犀利，威脅到佢哋。佢哋咧就想打冧美國嘅頁岩油業。沙地唔肯，呢一個俄羅斯帶頭增產減價，減產，於是咧嗰個達唔到共識，於是個別套利，大家鬥賣股票，鬥賣油。俄羅斯帶頭賣，呢個就想懟冧美國嘅頁岩油。呢個沙地咧話：我嘅成本平過你，大家鬥嘅價睇邊個死啊！2020價格戰嘅啟示啊，內部分裂引發嘅系統性崩潰。嗰陣時大家最記唔記得啊？個油價跌到係-37蚊，-37蚊無限量嘅增產，呢個就係呢個係-37蚊。我哋未曾聽過油價會負嘅，因為咧我可以交貨俾你，你冇辦法等。呢個就係 WTI -37蚊。阿煙仔河咧就係呢單嘢度輸好多錢，因為咧佢覺得1蚊可以買啦啩啲油價，你知唔知可以-37蚊？呢個就係當然係蝕死咗啦。呢個就係曾經搞到咁樣嘅。呢個就係策略嘅代價，雙輸嘅消耗戰。而且咧仲有新興能源添，呢個係乜嘢新興能源咧？就係頁岩油啊！當時咧係搞到破產嘅，美國所有嘅頁岩油商，頁岩油咧要50-60蚊一桶嘅，你減到咧20-30蚊桶，佢就大鑊。呢個就係產油國嘅外匯流失，結果咧徹底動搖咗 OPEC 嘅集體信心，範式轉移。首先就係有幾大重大嘅範式轉移。點解對個油價造成威脅嘅？就係因為美國嘅頁岩油令到美國嘅產能咧去到1000幾萬桶一日，然後咧你要加埋成個北美咧好犀利嘅。呢一個係呢一個加拿大咧有500-600萬桶，墨西哥咧有幾百萬桶，加埋晒咧2000幾萬桶。其實呢2000幾萬桶油咧，大多數咧喺美國煉嘅，但係煉咧嗰啲煉油廠喺邊度，要配邊種石油嘅，所以咧呢個重油就有啲咧就由第二度入口就運翻出去。美國要你分為重油、輕油同埋含硫嘅。呢一個係嗰個石油業啊，嗰個石油業嗰個。呢個頁岩油嘅技術咧，就以前咧一個窿轉入去就逼碎啲頁岩油，而家唔係嘅，轉打直之後咧打橫，嗰個叫 horizontal drilling， 於是咧成本平好多。呢個係結果咧，美國以前去到中東戰爭嗰時咧，美國入口3-4成嘅石油，而家變咗咧美國咧係有突出嘅。喺呢個夾埋整個北美咧，係賣緊700-800萬桶一個月出街。呢個咧係打破晒中東嘅壟斷嘅。呢個係呢個水平設計咧壓裂技術啦。呢個就係好啦，而且咧就係仲有係歐洲啊、中國啊好多地方用咗呢個電動車。中國個滲透率好犀利喎，電動車咧去到5成，香港去到7成，嗰個以存量嚟計咧都去到10幾個 percent，10幾個 percent 咧唔使用油，係用電嚟到揸嘅。呢個係美國變咗全世界最大嘅產油國產到1300萬桶，1300萬桶咧。但係佢嘅煉油廠咧，墨西哥、委內瑞拉同加拿大都喺美國煉油嘅。美國出口嘅油咧係2200出產到嘅油咧2200萬桶，呢個咧係世界嘅重心嚟嘅。呢個就係
佢點解會有啲入口呢？其實呢，就要配邊間廠喺邊個位置，成本平，買重油輕油呢個含硫呢個呢分得好清楚嘅，間公司嘅起法呢就唔同。但係美國係一個 net seller 嚟嘅，呢個係好啦。呢個北美能源板塊呢，而家係最大威力㗎。但係呢，美國同加拿大鬧交嚇，呢輪呢，加拿大都發咗達啦。加拿大呢，賣多幾百萬桶石油呢，咁貴呢，係有咗幾百億加紙，減少咗幾百億加紙嘅赤字喎，覺得呢好有錢喎。所以卡尼呢，係想整一個國家主權基金出嚟嘅，呢個美加墨再加埋個委內瑞拉已經係完整㗎啦。再加埋委內瑞拉呢，就因為馬杜羅政府，然後先至產能咁低嘅啫。委內瑞拉可以生產幾百萬桶，即係加埋整個北美呢，可以去到300萬桶嘅。呢個係壟斷終結，而家呢完全係一個自由嘅市場啦。呢個就係大家可以鬥價錢嚇，睇下邊個 match 到乜嘢嘢啦。呢個就係嚇，呢個係。嗰個 cartel 咧失去咗對邊際產量嘅絕對控制，所以阿聯酋咧要退出，即係 De Beers 鑽石嗰巨頭咧都已經係解散，係冇辦法維持落去啦。呢個就係。而呢個需求轉向亞洲國家，呢個係需求最大，買家主權，全球最大嘅需求喺亞洲，你唔需要講噶啦。呢個第二大經濟體嘅中國。自己產油得40%，呢個就係。仲有第五大經濟體嘅印度，又係冇油出產嘅。唔好講話中台韓啊，整個亞洲買家如果 OPEC 退咗呢，就係咧呢個去傾生意呢，就着數好多。印尼呢，一向出好多石油嘅，但而家自己用都唔夠。當日日本偷襲珍珠港，跟住落嚟咧就首先南下去打印尼，因要獲得嗰個石油供應。大馬本來啲石油咪出得好勁嘅，但係結果咧出下咧就唔係好多啫。佢哋自己國家咧就有補貼嘅，所以啲油價咧喺國內咧非常平嘅。好啦，石油新時代嚇，由會議室到成本線，而家開始打邊個嘅成本平，核心數據低成交。加高按揭，供應安全等於未來主權。以前咧就覺得咧就係咁嘅，大家咧一定會買賣嘅，所以價錢咧個爭嘅問題咧就係價錢啫。而家地緣政治之後咧就唔係嘅，呢個唔係嘅，可以唔賣俾你嘅。於是咧要拉幫結派嘅，阿聯酋好明顯走咗出嚟之後咧，可以獨自大量供應亞洲國家嘅石油嘅，呢個係。자, 이번에는 저희의 인기 상품 리페어 크림을 좀 보여드릴게요. 많이 짤 필요 없이 정말 조금만 발라도 얼굴 전체에 다 발릴 수 있는 발림성이 있고요. 이 제형으로 발라주시면은 정말 한 번만 쫙 발라놔도 그 리페어 크림의 끈적임 없이 속까지 촉촉하게 발리는데 끈적임은 적은 제형감으로 피부에 광을 살릴 수 있는 제품입니다. 발라서 각질 케어나 아니면 피부가 힘이 없어서 좀 늘어져 가고 있는 곳 이런 데를 쫙 발라주잖아요. 그러면 피부 결부터 약간 하루 이틀 사용하면서 속건조가 잡히고 피부 이 장벽층이 탕탕하게 차올라서 3세 이상 저자극 테스트 제품이기 때문에 아이와 함께 사용하셔도 아이 피부도 광나게 엄마 피부도 광나게 사용하실 수 있는 제품이에요. 嗱，呢個韓國我老婆係大佬嘅演員啊，佢係介紹呢隻水光修護套餐嘅 Bonamixo 好出名嘅，都係極體因子潔面泡沫3合1懶人裝250蚊嘅。呢個膠原蛋白泡沫化妝水第2部280蚊嘅。第3部呢個極境修護因子面霜220蚊。加埋918蚊，而家580蚊賣俾你，仲送一個 Urian 嘅純素蘆葦面膜8片裝，價值188蚊嘅。加埋咧呢啲咁嘅總貨值咧就係超過1100蚊，
呢個送588蚊禮物俾你，係好啱你想同時修護皮膚嘅。母親節特別獻禮下，呢個係賢健逆齡呵護套餐，媽媽 I love you， 祝媽媽永遠健康美麗。想俾媽咪最高級最全面嘅健康保障，為你精選5款韓國王牌健康產品，打造出賢健逆齡嘅呵護套裝，由深層細胞修復到骨骼，全方位照顧媽咪身體各細節，等佢由內到外煥發神采。你送俾你阿媽呢，佢一定好開心，因為非常細心呢個套裝，5大產品留住年輕健康。韓國 Hancock Life 賢健逆齡配方，呢個係好犀利㗎，450mg 嘅 NMN， 仲有白藜蘆醇啦，有呢一個阿精胺啦，呢個係韓國 Form Bio 乳香骨節軟骨素，係針對媽咪嘅骨節保養，舒緩日常勞損，價值380蚊。嗱，咁梗係要補血啦，啲女人。韓國媽咪 and Daddy 天然活性葉酸，活性細粉更容易吸收，有效調節女性荷爾蒙，改善月經失調啲咁嘅症狀。韓國媽咪 and Daddy 成人液體鐵，呢個最補血，液體配方容易吸收，唔傷胃，幫媽咪補足好氣息，推降疲勞，價值240蚊。韓國 Form Bio 女士維生素，補足日常生活所需，價值138蚊。母親節原價2928蚊，限時優惠1504蚊啫，咁多樣嘢嗰個 NMN 咧食2個月嘅，再送埋專屬環保特袋一個，母親節賀卡一張，每位會員咧限購一套，每月1號到31號網上同門市都有優惠，數量有限，售完即止。